少少問題想問下你喎，你介唔介意同我哋分享一下啦？你介唔介意同我哋分享一下你嘅職業啦，同埋你點解會加入咗耀山娜咧？全職老婆。哇！全職老婆呢一份工真係唔易做，有冇人全職老婆㗎？睇嚟冇喎。耶！係啦，我都唔係全職，我半職老婆嚟嘅。係啦，咁我想問下咧，點解你會加入耀山娜嘅？其實最主要係因為當初試過嗰個冇啦，啱先嗰隻消融啦，跟住就我皮膚係喺短期內，我諗係1個月內啦，已經有好大改變。因為本身我係帶少少穩備嘅一邊，因為可能自細喺英國打啲水分嘅地方，咁變相睇到嗰個位係越嚟越好，咁啊用咗好啦。跟住再用咗好之後咧，由於有要求。就介紹我就喂，整身體再好啲，食埋呢啲嘢，有個煎蛋嘅，咁所以一氣呵成，佢哋又好細心教我啊，諸如此類，而家嚟科大，引致我就 OK， 就做我哋呢一個事業啦，係咪？冇錯。咁我咧覺得咧好好，因為咧 Amy 咧其實佢係用我哋嘅護膚產品啦。護膚產品咧，你見到其實咧佢喺度，雖然今日大家都閃閃發光啊，但係你有冇發現其實佢嘅皮膚都好靚㗎？所以咧，佢係俾我哋嘅護膚產品啦，用完外之後啦，做埋內嘅調理啦，所以咧佢會好似今日咁美豔動人喎，係咪啊？多謝。好啦，咁我咧有一個問題問你啦，要一個挑戰嚟嘅。我想問下，咁你跟住落嚟，你而家收穫咗1同埋2啦，咁你下一個目標係咩嘢？我可唔可以答多幾步？可以。哇！俾你做天石啊！大家覺得佢做唔做到啊？做到。太好啦！我哋短期目標先做咗里程碑3領航員先，好唔好？收到。好，咁就太好啦，亦都好，再次多